3月頭嘅時候就同大家介紹過童年回憶翻晒嚟嘅 Honda Today， 咁當時就已經講過會揾埋部 Moto Combo 出嚟。呢部成部玩具咁嘅電單車仔喺香港其實係有一班朋友去玩嘅，我就專登咧同佢哋做咗個訪問，由佢哋講下呢一部電單車仔嘅過癮之處。本身我就揸開電單車嘅，咁但係就都冇揸開10年啦，咁就有一次啲朋友就介紹，又見到呢架車，細個就睇呢個皇家雙妹嘜裏面有架電單車，跟住發覺原來係嗰架叫做 Moto Combo 嘅，跟住就開始對有啲研究啦，就上網 Yahoo 啊咁樣就會見得到呢架車嘅資料，跟住就最後就揾咗地方入手，咁就玩咗2-3年到啦。本身 Moto Combo 咧就係 come with Honda City 嘅，咁喺81至83年，因為 Moto Combo 咧其實佢係一架可以接得嘅電單車。咁其實個目的就主要係可以俾啲司機咧，就可能去城市工作，然後去鄉村嘅話咧，即係中間嗰啲1丁目、2丁目嗰個時候咧，就可以一個駁腳，或者可能去大城市之後可以解決嗰個泊車嘅問題嘅。咁呢個Moto Combo 咧就係本身係一個 optional， 跟呢個City 可以買得翻嚟嘅。咁但係 Moto Combo 都唔係好成功，咁而最後咧就係全部都 discontinue 晒。其實佢係得50cc 易衝程嘅啫，咁速度其實就唔會話真係太快，因為 suppose 唔係俾佢喺公路啊，或者喺啲好大嘅地方用嘅，即係可能係1-2-3條街啊，你泊低架私家車喺架停車場度，然後可能揸2-3條街咁就放低咁樣嘅啫。咁我其實佢中間咧側邊有條鎖歪鎖嘅，就俾你鎖喺個鐵欄杆度嘅，但係其實嗰個年代，因為大家都覺得係安全，所以就呢個鎖車呢個 function 係 OK 嘅。但係今時今日，如果你咁樣鎖喺個街度咧，一定係俾人偷㗎啦。其實基本上就係冇晒新貨同二手嘅，但係就有啲日本嘅朋友咧，就可能之前就買咗，就 keep 咗喺倉度，有連埋個紙盒，連埋成個原裝 packing 都喺度嘅。但係本身如果嗰個價錢咧，就相對就貴好多。咁我哋即係識得嘅朋友，大部分都係二手咁樣日本翻嚟再驗車咁樣嘅。大概其實打埋稅啦，亞灣4萬蚊度啦。即係如果香港喺日本過買嚟，再香港打稅出埋車，咁應該4萬蚊度應該都可以嘅。係，因為視乎嗰個車嘅新淨程度啦。就呢啲細車咧，就香港都唔係得幾多個人整，因為都幾嘥時間，同埋對本身要對 Moto Combo 啊，或者係呢個啲認識，知道佢啲機件上係點樣配搭咯。可能喺 Yahoo Japan 啊，或者係之前Honda 可以共用到其他車種嘅 parts 都可以用得翻嘅。咁其實都唔係太難，係啦。咁譬如你外觀上嗰啲殼啊，其實可以 Yahoo Japan 都買得揾得翻嘅，但係價錢就相當都唔平啦。可能個殼都講緊萬零蚊個殼啊咁樣。Moto Combo 本身佢唔係一架即係好高性能上嘅車，都唔可以叫做代步，係一個叫做好似觀賞或者係一個玩具咁嘅形式嘅車。因為其實喺今時今日呢啲車根本就係唔係太實用嘅，即係亦都見到網友話見到哇啲咁細車有少少危險啊，或者係唔實用啊，買嚟都冇乜嘢。咁其實基本上我哋都唔係主要愛嚟代步，可能我哋幾個月會出嚟夜晚兜個圈，或者係日頭兜個圈，咁就得意下嘅啫。咁就話即係你話如果 compare 今時今日嗰啲電單車，咁本身呢個電單車係冇任何科技電子零件嘅嘢嘅，咁就係等於玩4個轆嘅舊車一樣嘅啫。咁我哋中意嗰種感覺。咁同埋細細架得意，可以擺喺屋企，亦都可以做收藏。
因為其實你話有冇升值嘅潛力，其實同舊車一樣，你擺得耐，咁罕有咗就可能有啲先升值嘅潛力。但係我哋都冇 concern 呢一點，我哋都係主要係玩嘅為主啦。咁你話 compare 譬如其他電單車，而家所有都係 even 私家車都係用電子科技，有時搭夠嘅。咁但係呢個就俾翻80年代嗰種感覺俾大家咯。我哋基本上會長 keep 㗎啦，即係都會擺喺度，因為我哋有陣時啲朋友會擺喺啲自己收埋屋企啊，或者私人地方啊，咁就唔會擺喺街嘅。咁即係嗰個 condition 咧會 keep 得好好，同埋我哋就算因為我哋有陣時唔使交停車場費啊，咁起碼個 cost 會減低咗。因為你譬如你4個轆，你要揾個租嘅停車場或者自己擁有嘅停車場，咁你係個成本㗎嘛。呢個好細件嘅玩具咁樣，我就收埋，咁就可以減低儲嗰個 cost，即係我唔使每個月俾一年俾幾千蚊，咁就可以儲到好多年。